咁啊 nitrate 呢字就燒嘅意思。oxygen ammonia 叫 nitrate， 將胺 ammonia 即係胺啦，氧化變為硝酸鹽嘅硝字嘅 NITR 呢個字咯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千祈唔好消化嗰個消喎，笑死人㗎，知唔知啊？咁你學下其他有一半同學都舉到係成啲消化 ，OK。今日嘅主角係咩咧？消化細菌，因為我哋話養魚之前必須養水係咪？養水咩意思？就係養菌，我哋要養菌。咁睇下啲菌係咩習性喎？今日我哋嘗試第一身認識下消化細菌就係我，咁就係我啦，就係佢。咁梗係唔係咁樣啦？佢真身係點樣咧？有冇見過？冇啊！陣間會俾你睇下會見唔見到或者問下。好，消化係點樣啊？分幾類嘅，最常見嘅呢三類就一樣不規則嘅，啲名你唔使記嘅，記下樣啦，不規則。第二類咧，球體咁樣嘅。第三種最靚啦，就係一條條嘅。咁原來消化細菌咧係一堆唔同品種嘅細菌嚟喎，撈埋咧就叫消化細菌啦。街有冇得賣㗎？有嘅喎。嗱，我唔係推銷啊，即係要提先。嗱，呢叫消化細菌，一樽消化細菌。小心我呢樽嘢咧，同呢樽嘢咧都係叫做消化細菌喎，係咪？咁但係呢樽咧係講緊35蚊咯，呢樽咧係講緊138蚊咯，有咩分別啊？有啲取巧嘅喎，呢樽係叫做消化細菌嘅品種，呢樽咧叫做消化細菌劑，其實裏面係無份嘅，得培育液嘅。咁消化細菌喺邊咧咁樣？咁我哋而家睇落嚟就知消化細菌喺邊嘅喎，明唔明？呢個係實驗室培育出嚟嘅消化細菌，呢啲啊棗紅色、啡啡地一粒粒嗰啲就係啦。咁因為今日嘅實驗嘅因為佢 lab 嘅下半部咧講咗下半部咧，我會俾你睇。呢一樽咧，你見到啡啡地㗎係咪？就係我上個禮拜開始培育嘅消化細菌。呢兜係有出嚟嘅，呢兜係冇嘅。好明顯見到啲面係唔同顏色㗎。呢兜面雪白啲嘅係咪？呢兜面咧啡啡黃黃嘅係咪？陣間有啲我哋聞下啲味道都有啲唔同嘅。因為消化細菌睇唔到嘛，咁我哋咁俾你睇咯。好，繼續認識消化細菌咯。中意食咩咧？我知道中意食咩？你啊最中意西檸雞啦，係嘛？西檸雞啊，雜扒飯啊，佢食咩咧？佢食毒藥喎。我哋同魚都好似認為係毒藥，即係對我哋同魚嚟講咧，水族生物嚟講係毒藥嚟嘅，但係對佢嚟講正嘢嚟喎。細菌一般嚟講食咩？食啲有機嘅嘢。咩有機咧？荷基咯嚇，但係嗰啲再研究下啲有機。呢隻細菌特別嘅，同細菌其他都唔同，食無機嘅嘢，電腦機嚟嘅咩嚟嘅？睇下喎。阿摩尼亞聽過未？邊個聽過呢個名佢頭？中文叫阿摩尼亞。OK。呢個係個親戚，唔使理佢㗎，差唔多嘅啫。劇毒對魚嚟講係劇毒，對我嚟講都有毒嘅。但係我哋身體會排毒排佢出嚟嘅喎，喺我哋身體邊度有咧？有冇啊？尿液冇錯，尿液，仲有咧？咁啲消化細菌好中意我哋啲尿，都係㗎，就等於啲大人都要飲酒啫嘛，酒係酵母嘅尿液嚟㗎嘛，我哋互相飲啫嘛，係咪啊？係酵母嘅尿液咪酒咯。珍藏19唔知幾多年醖釀嘅，咁我哋就啲消化細菌中意食翻我哋嗰啲尿液裏面嗰啲亞摩尼亞。除咗尿液有，仲有汗都有嘅喎，有時啲汗好臭嘅，汗都有少少。咁魚咧，唔好問我魚出唔出汗啦，唔識答啦，我哋打落先。咁究竟魚點樣排呢個亞摩尼亞出嚟咧？係啦，嘅排泄孔啦，或者佢個腮咧都會有機會排一啲亞摩尼亞出嚟嘅，或者啲魚死咗，啲植物死咗咧，有啲細菌將佢食完之後會排翻啲亞摩尼亞出嚟。亞摩尼亞，咁亞摩尼亞有毒嘅，但係消化細菌最中意嘅。OK，記住啦，消化細菌第一樣嘢食，今日介紹2樣消化細菌最中意嘅美食。第一樣就亞摩尼亞，我哋唔中意嘅。好，睇下呢個 cycle 咩嚟㗎？呢個 cycle 條魚啦。
我哋會餵佢食嘢啦，啲嘢食唔晒，或者條魚擺得就係死咗，或者條魚好健康會有排泄物㗎嘛，係咪？咁呢啲咁種種嘢就會拗下咧，就會出現呢啲咁樣嘅劇毒嘅亞摩尼亞。咁跟住咧，消化細菌做乜嘢啊？正咯，我哋話食咯，食，就變成另一樣嘢我去排出嚟，都係劇毒嘅喎。咁即係點啊？未完成嘅，呢個叫做 nitrite 係嘛？呢個更加冇解㗎。咁呢個咧再去食咧，就變成比較安全嘅 nitrate。嗱，小心呢度個負號嘅喎，呢個負號嚇。咁好多人咧喺街賣嗰啲咁嘅關於呢兩個物質嘅啲試劑啊或者試紙咧，佢哋為咗方便你又唔要個負號嘅，所以喺行內啲人會講咩 NO2、NO3，咁其實即係講緊呢兩個啊。咁佢哋叫咩嘅咧？就係分別就係叫做亞硝酸鹽 nitrite 同埋硝酸鹽 nitrate， 兩個名差唔多㗎，所以分開兩隻唔同顏色，咁你認一認佢。紅色同紫色就劇毒咯，藍色啲又溫和啲咯，都有毒嘅喎。好啦，如果魚缸裏面係有消化細菌嘅，咁會發生咩事咧？消化細菌就將呢啲有毒嘅物質變做冇咁毒嘅物質，係咪？咁都毒嘅喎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如果你冇消化細菌咧，呢隻嘢可能2日之內毒死條魚啦，係咪？如果你冇消化細菌咧，或者消化唔夠咧，呢隻嘢2日之內毒死佢啦。呢一個咧，可能1個月先毒死佢嘅。咁都會毒死佢嘅喎，咁通常我哋會用咩手段移走呢個有毒嘅 nitrate 啊？知唔知啊？換水冇錯，你平時經常會做嘅呢個養魚，不過你唔知點解換水㗎嘛？原來就係移走呢個比較冇咁毒嘅 nitrate， 得啦。咁我換密啲咯，係咪啊？每日換1次水都會換2次水咯，我可以將你移走咯。咁啊唔得啊？點解？因為係啦，溫差啦，個酸鹼值有冇聽過酸鹼值啊 ？pH value 有冇聽過啊？係啦，酸鹼值啦，變來變去啲魚真係多定唔少喎，明唔明啊？你試下想像下啦，我每日同你換3次屋企啊，3個課室啦，好開心啊，換埋衫啦，換埋氧氣啊，你真係頂唔順㗎。頭嗰幾日好開心喎，跟住點啊？我想死啦，不如俾我有個地方安定啲啦。咁所以咧，每日換水啲魚會死嘅，唔換水啲魚又死嘅，適當嘅換水就啱咯。好啦，咁繼續落去咯喎，大家好叻啦，透過換水就可以維持到呢個循環啦。好，佢第一樣中意食嘅嘢啱唔啱先？第一樣最中意嘅亞摩尼亞係啱啦。第二樣中意食咩 ？nitrite 係咩嚟㗎？個名好陌生喎，你日日都食㗎，你好中意食㗎。但係有毒嘅喎，你又食嘅，毒你唔死啊！食得多會點啊？生癌咯。有啲咩嘢食就毒你唔死生癌嘅？青牙咩嚟㗎？午餐肉係咩食㗎？阿 Sir 問個低能問題，午餐肉咩食？橙紅色嗬，白吞你紅色嗬。知午餐肉點做成㗎？午餐肉攞啲肉攪碎佢，煮熟晒肉咩色㗎？煮熟晒肉粉紅色，你哋成班原始人嚟㗎，深紅色、灰色冇錯啦。你嗰啲紅色都落咗茄汁嘅啫，黃色都落咖喱汁嘅啫，係咪？正常煮熟咗肉係灰色或者深啡色係咪？咁餐肉開出嚟灰白色，你會唔會食？唔會咯。咁就點啊？諗啲計仔，加啲其實唔係色素，嗰隻 nitrite 加落去咧，有防腐劑嘅作用。一般嘅細菌係會死嘅，消化細菌就話 ，OK？ 一般細菌遇到 nitrite 咧 ，NO2 負咧，佢係會死嘅 ，OK？ 咁啊起到殺菌嘅作用咯。同埋個副作用就點樣令到啲肉咧會重現翻嗰隻咁吸引嘅粉紅色嘅。咁你平時食嘅肉類醃製嗰啲、預製嗰啲肉類，邊隻可能識㗎？就基本上10隻有10隻都有 nitrite 㗎。邊隻可唔可以講幾隻？香腸冇錯點咧？火腿冇錯，煙肉、電菜全部中晒。哇！如果呢隻嘢冇毒，點解個包裝要咁寫咧？冇即係點啊？好唔好啊？標榜自己冇呢啲嘢，即係好唔好啊？即係健康啦，唔健康都要標榜啱嘛？即係呢兩隻嘢有問題啦，係咪？咁呢個其實我哋
如果你喺英華早啲讀書好啦，我哋10幾年前喺課室已經講啦，啲同學唔好食㗎啦。所以canteen生意俾我哋搞到咧，即係呢方面啊。不過最近呢2年世衞講咗啦，致癌嘅咩？唔好意思，因為有啲嘢要做，所以好你小心啲啊，跟住啦，唔好撲親啊。OK， 香腸啊，煙肉啊，有毒啊！好啦，認識完消化細菌嘅第2樣美食啦，就係原來係有毒嘅雞排喎，少見。哇！呢啲 equation 唔好睇啦，平時仲睇唔夠多，睇顏色算啦。紫色有毒嘅阿蒙尼亞變做都係有毒嘅雞排，第一步。第二步，有毒嘅雞排變做冇咁毒嘅雞排，呢個係午餐肉裡面有嘅 ，OK？ 呢個係安全啲嘅。建唔建立到個概念？2步，消化細菌做2步嘢嘅，食2樣嘢嘅。好啦，咁如果你能夠順利建立咗消化細菌，能夠喺你個魚缸度落地生根咧，恭喜你啦！你個缸水唔使打理啦，電子書點啊？耐唔耐侵翻啲水落去啦，唔使換水嘅，耐唔耐侵翻，跟住幾個月先換1次。咁點解咁講啊？我有冇講錯嘢啊？呢個嘢冇移走喎，唔換水會移走啦，係咪？原來消化細菌有個 friend 㗎，叫做反消化細菌啊。佢可以將呢個變做乜嘢？變做空氣裡面嘅 nitrogen， 變做氣體。即係話呢一個咧，如果你養到消化細菌之餘，養埋佢啲 friend 反消化細菌咧，佢可以將消化細菌排泄出嚟嘅嘢咧變做咩？氣體。自動走㗎。不過反消化細菌咧就唔係今日要講嘅，係難養啲嘅，因為反消化細菌要喺一個完全冇氧氣環境裏面，佢先生長到。即係話你個魚缸嘅底層咧要鋪好厚嘅沙，佢就匿埋喺沙嘅最底層幫你做嘅。試問一般人屋企魚缸會唔會好厚嘅沙㗎？係喎，咁所以都要換水㗎。我屋企嘅魚缸係有沙，所以我唔使換水啊。好。咁佢最中意咩環境啊？今堂係教你設立生態魚缸喎，咁同魚菜共生有咩關係？極之密切嘅關係。你設立到個魚缸咧，你先可以做到魚菜共生。點設立啊？中意乜嘢啊？中意啲無機化物質啦。生長速度快定慢嚟估下？消化細菌。我用咗幾耐培喎？個幾禮拜啊，1個禮拜鬆啲啦。發棉花仲係白白地㗎，係咪？好慢嘅生長速度 ，OK。又嚟講佢，好慢。中意乜嘢嚟估佢？除咗中意嗰2樣美食，望下我 set up， 我啲咩供應俾佢？氧氣。冇錯，我放棄啦，中意 oxygen 啦，中意氧氣。有氧氣佢就好開心啊！佢個 friend 係唔中意氧氣，記得我講，佢個 friend 係匿喺沙底㗎嘛。佢哋中意咧喺沙面同埋沙對落1寸2寸到圍咗呢樣，嗰度有足夠氧氣。仲有邊度多氧氣啊？水面係啦，水邊嗰啲魚缸邊啦，或者個氣泵有條喉嘅係咪？佢會黐咗氣泵條喉度嘅，灰灰白白嘅，黃黃地咁呢隻消化細菌啦。仲有喎，濾水器裏邊咧，係嘛？濾水器裏邊有個空間嘅話，佢都可以裏面匿埋嘅。咁佢唔中意乜嘢？估下，唔中意水上嘅魚缸嘅品種，唔中意好難諗啊！嗬。不過呢個仲係傳聞嚟嘅。嗰啲魚。有，中意光。呢個要有待大家將來如果你興趣加入魚菜共生嘅 team 咧，就做實驗，睇下真係唔中意光。咁我自己做實驗喺屋企咧，我發覺光對佢咧嘅影響咧，其實唔係咁嚴重嘅。就算光佢都生存到嘅，咁樣。咁當然有啲文獻我就去怕光嘅。咁我諗係唔同嘅群種，即係佢嘅菌種咧，佢有唔同表現。好，呢啲我冇明講啦。咁啊，消化細菌喺呢度啊，厭氧嗰啲咁嘅反消化細菌咧下面嘅。咁呢啲石頭表面都有消化細菌嘅，你見到灰灰白白呢個消化細菌。消化細菌會呢度。好，再嚟。好啦，佢嘅生存環境，哇，好闊嘅喎，5度至35度都生存到嘅喎。pH 4至10佢都 OK 嘅，當然啦，7附近係最好嘅。因為阿摩尼亞咧喺水裏面咧，
個酸鹼值咧係偏少少鹼嘅。鹼即係話有冇亞摩尼亞？有，咁佢之後嘢食㗎嘛，係咪先？好，呢個係咩嚟㗎？係啲棉或者啲我哋叫生物環，因為我聽過生物環啊，屋企有冇啊？咁樣嘅，有冇見過？呢啲係市面上做出嚟嘅，叫做細菌屋，俾細菌住嘅屋。點解啊？佢裏面好多窿嘅，裏面嘅表面面積好大嘅。紫色嘅地方就係啲消化細菌聚居嘅地方啦，紅色嘅地方就係啲 friend 即係隱蔽嘅地方啊。咁我今日講紫色嗰啲。咁阿 Sir 就唔中意買生物環嘅，因為我覺得貴啊，同埋我做個實驗發覺棉花係仲好啲嘅。不過棉花個唔好處咩？易爛，你要經常要換咁樣咯，咁啊各有各好咯。咁另外啲人做商家做出生物球，咁個原理一樣，整啲窿窿罅罅，越多窿窿罅罅、陰陰暗暗咧，消化細菌就容易落腳，落咗腳咧，其他有害嘅細菌就有冇空間居住啊？冇，光魚咪乾淨啲咯，健康啲咯。點解有魚成日死啊？因為你消化細菌個系統建立得唔好咯，其他嘅惡菌喺度滋生咯。啊！如果消化細菌夠強大咧，其他惡菌就唔會去滋生。好，咁呢個咩嚟㗎？0.05 ppm 你唔睇咧係濃度嚟嘅啫。咁我想你睇係咩咧？你出唔到，唔緊要啦。咁呢度有一個咧，陣間你走可以睇一睇嘅。我其實影一張相，但係而家出唔到。呢一個嚟 test 亞摩尼亞嘅。咁佢中間有個圓點嘅，旁邊有4個。4分1嘅圓嘅，有4種唔同顏色嘅，咁個顏色就顯示亞摩尼亞嘅濃度咯。咁而家呢缸阿姚生用得好好啦，中間嘅圓點係淡黃色，即係safe，係安全嘅濃度嚟㗎。啊，咁如果變咗藍色嘅即係點啊？有毒嘅濃度啦。咁嗰個指數咧就同呢個一樣。當個濃度大過0.5嘅時候，啲魚就會死㗎。當個濃度接近0.05嘅時候咧，嗰啲魚就會點啊？好呆滯嘅。啊，咁你講嗰啲大約50至80蚊一塊咯，你有興趣可以自己買一塊連喺魚缸，咁你知道自己都係咁樣。好啦，陣間我要用到呢啲圖表達嘅，陣間先講。好，呢一個我嘗試喺即係 PowerPoint 度重現一個開缸嘅過程。咩開缸啊？設立新嘅魚缸。最初係咪好正㗎？洗咗晒所有嘢係咪啊？擺晒落去裝水係咪啊？跟住買幾條魚落去，係咪好清嘅啲水？小心水清味呢係好嘅。點解咧？呢個時候咧，好多嘅微生物啊，匿咗喺石頭裏面嘅，你唔知有啲小魚啊，係咪開始會排放啲排泄物啦？咁你估呢個時候亞摩尼亞，我想中英文，亞摩尼亞多定少啊？啱啱開始嘅時候好少，跟住過一個禮拜咧，亞摩尼亞會越嚟越多啊，會累積啊，好啦，累積。藍色呢個係代表亞摩尼亞會累積，好啦，仲係清嘅，點解咧？啲魚啊生物仲頂得順，仲未死，好啦，過多一個禮拜，你就發覺啲水好清喎，不斷買魚啦，有冇試過經歷啊？開咗缸魚之後，原先得3、4條魚缸嘅係嘛？嗰啲水好清喎，啲魚好開心喎，整多兩條陪佢啦，咁悶係嘛？咁跟住點啊？就會出現個情況。死魚咯開始，點解會死啊？而家你應該知啊，點解會死？咩多咗啊？亞摩尼亞多咗啊，係咪啊？多咗不特止啊，消化細菌開始長成啦嘛。佢呢個時候可以將亞摩尼亞變做咩？正話講嘅變做咩？係啦 ，nitrile 係咪啊？呢隻哇唔上翻嚟記得得啦。總之變做紅色嗰啲係咪？nitrile， 哇！好大鑊啊！點解？兩隻都係乜嘢喎？劇毒啊嘛！呢個時候就會出現咩情況啊？死魚就會講咯。兩隻都有劇毒嘢同時喺度喎。咁啲魚肉仔點得掂嘅係咪？兩隻都毒嘅喎，雖然呢個越嚟越少，但係呢個會越嚟越多啊嘛，係咪？啲魚會死嘅，啲微生物會死嘅，啲其他菌會死嘅。死咁點啊？啲殘渣咪點到缸水咁樣咯。咁呢個時候我哋會做咩啊？換水即係點啊？重新嚟過，呢個故事就會點啊？重複出現咯。唔好換水，
等佢捱。點解咧？你而家應該知㗎啦。呢個時候消化細菌正要做乜嘢？進入第幾步啊？第三個安全，就即係將係啦，跌第三個 nitrate 出嚟嘛，安全嘛。你唔好換水啊，換水前供潤費啊，係咪啊？有佢好臭啊 Sir， 仲要死咁幾條喎、呢度仲要叫你死咗之後，啲大魚就撈走，小魚唔好撈走點解？有佢腐爛，腐爛啲消化細菌有嘢食，咁我係叫你咁大條腐爛嗰啲魚缸咁細條有佢，睇唔到講。喂，咁你俾人食至得㗎，冇嘢食唔掂㗎嘛，係咪啊？好，由佢繼續牛一輪啦。突然間唔知點解已經沖翻晒，但係沖繩你留意到係好似冇水㗎嘛？係一個靚嘅魚缸咧，啲水唔係清澈，好似正話，你睇到兩個分別啦。呢個係第一嘢，清得嚟係白㗎嘛，係咪？一個靚嘅魚缸清得嚟咧，微黃，但好似冇水。呢、個時候就話俾你聽，你嘅消化細菌已經初步建立咗啦，落咗腳啦。而且由呢度睇到佢落咗腳，你見到佢有啲咩出現係啲咩㗎？黃黃青青咩嚟㗎？有人講咗咩㗎？青苔係咪啊？啲青苔，即係話啲類似啲植物嗰類嘅嘢，嗰啲嘢點解會出現啊？晨早唔出現，而家出現啦。因為植物係好中意 nitrate 㗎。原來呢個係一個顯示，即係話俾我哋聽啦，你個缸已經成功將嗰啲亞摩尼亞啦變晒做 nitrate 啦，開始有植物出現啦，或者啲藻類出現啦，得㗎。咁所以呢個好好 indicator 咧，第時養魚咧試下可以scientific啲。好啦，多謝你，好，繼續呢個快啲啦。咁呢個點解啊？呢個紅色嘅亞摩尼亞開頭好多。個缸好清㗎嘛，嗱好多，跟住點啊？消化細菌做嘢啦，降低，咁呢個 nitrate 就點啊？好啊，進入第二步啦。呢、個時候個缸就大鑊啦，冇得騰啦，係咪？停住，唔好換水或者換好少水，跟住咧慢慢就好清。咁成個過程就咁，點樣改良成為魚菜共生啊？我只係講咗呢啲嘅啫，排啲 waste 出嚟，消化細菌做嘢變做紅色 nitrate， 再變做藍色 nitrate， 咁同佢有咩關係？係啊，因為啲菜咧唔中意吸呢啲㗎，啲植物淨係中意呢個咋，咁所以正咯。我哋平時係點樣移走呢個㗎？換水啊嘛，即係其實你如果攞啲水去淋菜淋花咧，佢好多謝你㗎啲花同菜，知唔知啊？咁而家我哋唔換啦，懶我哋攞，直情整個紅級咁啊上去，哇，吸水上去，灌溉跟住多翻啲水點啊？流翻落嚟，咁係一個循環咯。嚟緊我哋學校咧就會去做呢樣嘢，魚菜共生。咁所以魚缸嘅設立好重要嘅，第一部分，第二部分就係呢個菜園嘅設立咧，兩個都要做得好，咁啊互相咧有關聯咧就做到呢樣。係啦，魚亞摩尼亞變咗 nitrate， 變咗 nitrate， 吸收咗啦，流翻水落嚟，啲水仲乾唔乾淨啊？乾淨，冇晒啲有毒嘅嘢啊嘛，叫做冇咗好多啦。好啦，自家培養消化細菌嗰邊度我唔多講啦。總之咧，我哋培養完之後咧，個 pH 咧就由7.2啦，3日之後咧叫做7.1，都少咗水族界裏面嘅 pH 咧個變化係1.幾度已經係好明顯嘅啦，0.1幾係好正常啦，咁樣咯。咁我唔俾嘢你食3日，發覺跌得好少，即係餓嗰啲消化細菌啊，所以做唔到嘢咯。咁今朝我又俾翻嘢佢食啦，咁又換養啦，咁樣咯。大致上我今日講嘅咁，咁臨走咧。佢聞一聞呢兩兜嘢，有冇唔同味道？有一兜好魚缸味嘅，好魚缸標嘅；有一兜咧水咁嘅味道咯。陣間可以聞到。好啊，加油下，多謝曬。好，好有趣咧。咁咧就首先多謝啊新齊哥。如果佢嘅科學啦，亦都係喺魚菜共生裏面嘅科學啦。嗱。咁咧，我上次咧有少少冇提過啦。咁既然魚菜共生咁好啦，咁喺真正製造農作物度有咩好處咧？因為原來咧魚菜共生比普通嘅農作咧，即係用泥土嘅咧，只係需要5%嘅水嘅啫，即係只係用普通我哋泥土灌溉嘅5%。咁你見啦，再加上佢冇好種植㗎嘛，咁需唔需要土地啦？
咁另外咧，佢出產咧，每一年嘅出產嘅量咧，大約6至8倍用泥土種，即係個量啊，係啊，可以多好多。咁呢啲都係好處啦。咁我想問下大家啦，佢嘅壞處係咩咧？或者佢嘅缺點係咩咧？嗱，你去種嘢咧，唔使學咁多科學嘅嘢嘅。咁你聽咗2堂咧，其實都係入門嚟嘅啫喎，仲有好多嘢要學先可以建立到一個宜尚嘅生活。咁所以咧，佢開發嘅難度係高好多嘅，比種嘢普通種嘢。咁所以咧，要學好多基礎科學嘅嘢咧，先可以做到。嗱，咁我哋要逐啲嚟到去學習啦。咁今日我想俾大家咧有個機會咧，去試一試個虹吸。咁咧。而家咧，大家旁邊咧有4支啲嘢，咁喺旁邊呢度㗎啦。咁你哋點樣做咧？揾最長嗰條水喉，就將條水喉擠咗入去，跟住就開水。開個水個速度大約點咧？就係佢慢，佢基本上咁樣，好似個手指而家咁樣嘅速度咁樣升起。咁你睇下咧，你睇做唔做到咧？好似呢一個，佢過咗呢一個嘴，即係大家見到入邊支管嘅咧，再高少少咧，佢就會突然間呢度叭把聲咧有水落嚟。咁啲水就一路咁跌到呢度。嗱，要佢又上翻嚟咧係難啲嘅，因為而且我哋呢度咁多個同學，所以咧未必有機會俾你試呢個高難度動作。不過如果你嚟參加宜尚共生咧，你就會有機會。不過咧，想問大家一個問題：如果第時咧我哋有機會咧自己製作一個呢啲咧，大家有冇人有興趣參加？唔緊要嘅喎，如果大家普遍冇興趣咧，我哋就唔製作。嗱，咁你製作咗咧，可以繼續自己可以玩。嗱，咁我哋而家試一試先。咁啊，你哋分成4啦，4組啦，就喺我嘅右手邊一路4個。嗱，你試下，試下。咁咧，每人試一陣就俾其他同學喎，拎起佢，拎佢去放水，係啦。唔係咁啊，擺落去，睇多啊，冇開咁大。係啊。交大啲。當佢接近中間條喉。跟住少少水，跟住好犀利啦，睇唔睇到啊？跟住啲水咧反翻轉頭向下跌啦，睇唔睇到？好，你試下，可以倒啲水又試下，係。跟住。做咩要搽？嚟先。要太多水啊！做咩？個水流唔夠快，流得唔夠快，所以太多。大家好少水。應該落翻晒，嗱呢次啦。咦？係應該㗎，冇可能。瀕臨死亡啊！咁你快啲救佢啦，用我個方法救下佢咯。係啊，你屋企嗰啲水清唔清㗎？佢開始有水裝，跟住會越嚟越細。之後要等啲魚死晒。你餵少啲啊！好啦，餵少啲，餵得太多咧，會 waste 晒。啱啱未？小學細個頂你。係咁啊！開晒工，哇！仲唔知咧？仲唔起？仲唔起？試下呢個方法。而家通常咧，佢而家係你啱啱話咧講咩啊？食咗啊！係啊。之後食品其實有水嘅地方咧，就有小學細菌㗎啦。不過佢好少咯。咁如果你適當環境俾佢做喺裏面，因為小學細菌咧流動嘅生長唔到，佢黐喺某啲地方先生長。之前其實我都有啲嘢係冇唔係？原來咧冇魚喎，原來都要真係殘殘地帶，嗰啲就小學細菌嚟㗎啦。所以咧唔好玩㗎啦，唔好
原來嗰啲味咧唔係喺啲魚度嚟嘅喎。咁所以咧，有啲你屋企有啲地方咧，都會有可能有呢種情況。知唔知邊啲地方？例如咧，你屋企咧會唔會耐唔耐話會停食水，因為要洗水缸啊？未聽過啊？